好豬嘛，大家好啊！我係炒野麻風呢間5千名。咁今日啦下午啦嚟呢間咧叫做響咁呢間嘢咧食個下午茶啦咁呢個燒汁牛飯日式嘅，咁奶茶啦同埋呢杯咧就係魚米茶都幾好飲嘅，唔錯咁呢個環境咧就咁嘅人嘅OK 㗎，喺沙田嚟嘅咁呢間嘢咯都幾好㗎，環境唔錯嘅呢間嘢啲嘢都幾平下咁老實講啦呢間嘢咧咁就開咗唔係好耐，呢個下午茶咧呢個咧燒汁牛飯咧好抵38蚊呢度都幾靚唔錯上面燈飾都 OK 嘅即係環境都幾靜下啦唔錯㗎買咗好多咩舊嘢喺度啦即係懷舊啦咁好啦咁我睇下環境咁嘅，食一食嘅日式嘅和風嘅燒汁牛飯試一試先。地吧試下先。都幾好味，唔錯。呢個咩都好香。都好味喎。飲杯奶茶先。出水都唔靚，都幾靚咁又唔知。都 OK 唔錯咁30零蚊算係咁啦，係咪日式嘅。一杯木茶咧，魚米茶幾好飲唔錯。啲環境幾好嘅咁應該嚟講試下咯呢碗飯都幾好味喎，呢啲牛肉都幾好食，唔錯，飲一啖先。一般嚟講都夠飽嘅呢個環境都好靜，唔錯好啦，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啦好啦，拜拜。